行程第6天，我哋琴晚咧就住呢一間酒店嘅喎。咁9點鐘咧，我哋就開始出發啦。咁我哋咧今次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嘅白帝城啊，渠塘峽景區嘅。咁琴日咧，我哋就去咗呢個環風環雨，去咗呢個嘅三峽之巔啊。咁喺高位咧去望落去咧，睇到呢個白帝城啦，同埋渠塘峽㗎。咁今日咧，我哋就直接咧係去呢一個嘅景區啦，入去白帝城、渠塘峽，同埋坐嗰啲嘅船咧，亦都可以咧係睇到呢個第5套人民幣10蚊紙幣背景取景嘅地方啊！好啦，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嘅白帝城渠塘峽嘅景區啦。咁講下渠塘峽先，渠塘峽係長江三峽西大門，以雄冠絕三峽。佢不僅係地理嘅格局好險要，更加係咧匯聚咗壯麗自然奇觀同埋厚重嘅歷史文化一個嘅地方嚟㗎。渠塘峽嘅地理咧，佢嘅峽谷嘅特徵，西邊咧佢係由白帝城開始，即係我哋今日會去嘅地方啦。而東邊咧佢會係去到巫山縣嘅大溪鄉，咁全程只係8公里，但係咧喺長江三峽當中咧，佢係最短嘅、最窄，但係氣勢咧係最雄奇險峻嘅一段嚟嘅。我哋而家入啦，就係入呢度。嚟到9點搭10度咧，我哋就正式進入咗景區啦。咁我哋天氣都好好啊，係咪？咁但係都遲啲到我哋上去白帝城咧，就天氣又落大雨噶啦。咁好啦，我哋入到嚟呢度，咁我哋會去佢夔門嘅。咁首先我哋行冇幾遠嘅地方就會坐船先噶。咁我哋坐船就會係直情係好接近，淨穿過呢個嘅夔門啊，行咗個圈上翻碼頭咧，先至行上去白帝城嘅。咁呢個夔門咧，佢係一個好著名嘅景區，係白帝城渠塘峽景區一個核心嘅景觀嘅地方嚟㗎。咁佢係位於喺中國重慶，因為我哋已經嚟到重慶呢個奉節縣嘅境內。咁點解叫佢做夔門咧？因為咧，原來奉節縣咧古稱係夔州啊，咁樣呢個字我以前真係唔認識㗎，個音咧我查過咧係讀個葵芳個葵字，所以叫夔。咁因為叫夔州咁樣，咁點解佢叫夔門咧？咁因為咧，佢兩岸喺啲夔門兩岸咧係啲高山直立，中間嘅河道咧係非常之狹窄，睇嚟真係好似一個天造地設嘅大門啊，所以叫佢做夔門咁解嘅。我哋繼續向前行，咁我哋會經過一個叫做忠義廣場啊，咁係為咗凸顯諸葛亮咧大忠大義嘅精神。白帝城渠塘峽景區咧就耗資咗8000萬咧去修建咗佔地面積有成7000平方米嘅忠義廣場。諸葛亮咧佢嗰個銅像咧嘅總高度咧係有7.9米，人像高咧有5米。銅像嘅後邊咧就用漢字白玉嘅雕刻製作嘅出師表嘅碑。咁而呢個碑長咧有成16米，高4米，厚2米，而字體咧係採用咗江南4大才子之一嘅祝枝山嘅作品。咁正面咧就前出師表，後邊咧就係後出師表噶。好啦，我哋嚟到啦，見到呢個諸葛亮嘅銅像啦。My hair is gray, but I just need you here alive. I nursed you through the longest night. I watched you lose your bitter fight. The room is still, the bed is cold,
Without your love, I just feel old. I wish I asked, I wish I knew, I wish I poured my soul to you. 好啦，我哋由景區入咗嚟之後，經過頭先行過嘅忠義廣場啦，見到諸葛亮、孔明嗰個嘅銅像之後向前行，行多幾分鐘到咧，就嚟到忠義碼頭啦。嗱，就喺呢度咯喎，我哋向下行坐船噶啦，我哋就會係圍住呢個嘅葵門啊。呢度渠塘峽葵門嗰度咧，行一個圍住佢行一個圈啦，去打卡影相。主要咧就係去好近距離去打卡影相，影到呢個人民幣10元嗰個嘅背景圖案嘅嗰個拍攝嗰個景區嗰個地，即係個景嗰個風景嗰個地方㗎。咁我哋坐船嘅時候，我就認識到幾個國內嘅伯伯啦。咁佢哋咧就好親切㗎，佢話大家都係中國人啊，佢話啱啱係完香港翻嚟啊，都好中意香港啊，咁喺呢度又遇到你，真係非常之有緣分啦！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我哋大家都要相親相愛啊，咁同我傾偈喎，咁我都覺得幾開心嘅。好啦，我哋行落去坐船啦。都是發電子版的，發的，對，發20塊錢一張，對，拍了選了版面，對。即係話哪個版呀？香港。珠海。呢個朋友咧，佢啱啱咧喺香港咧玩咗6天咧，而家嚟到呢度要去嘅。收毛的時候，拿着电子手毛往上一呢幾個朋友咧，同佢哋傾偈啊，好啊！佢話我哋中國人咧都係一家人啦，唔理我哋係喺邊度嚟。仲記唔記得長江三峽係邊3個峽啊？就係渠塘峽、蕪峽同埋西寧峽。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渠塘峽，即係長江三峽嘅西端嘅開始嚟㗎。嗱，葵門而家我哋隻船咧就係啱啱駛入去呢個嘅葵門啦，就係呢個位置啦。My hair is gray, but I just need you here alive. I nursed you through the longest night. I watched you lose your bitter fight. The room is still, the bed is cold. Without your love, I just feel old. I wish I asked, I wish I knew. 而家下面呢個水低咗咁多，而嗰個水高嘅時候咧，就係白色嗰度嗰條界線呢度。而家咧啲人喺呢度睇咧，就睇有冇啲棺，有啲窿咧，有啲棺木喺度。而家咧個個人出晒嚟呢度咧，就係睇呢啲嘅呢啲懸崖峭壁啊，睇有冇啲懸棺咧係掛咗喺度上高，暫時都未睇到。好啦，我哋坐咗呢個船咧，一路係咁喺呢個嘅渠塘峽嘅葵門嗰個一帶嘅地方行咗一個小嘅圈，咁我哋就要上返岸噶咯喎，因為我哋就要去上去白帝城啦，亦都開始落雨噶啦。我哋行嘅時候，咁白帝城咧係位於中國重慶市奉節縣長江三峽渠塘峽口一個小島嚟噶。咁佢嘅地理位置咧係地處於係長江三峽呢個嘅西端，即係渠塘峽嗰度。佢東邊咧依住嘅一個叫做葵門啊。好啦，我哋要上岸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咧係去向左邊行，就繼續咧係去呢個嘅白帝城上高嘅白帝山嘅白帝廟嗰度。我哋坐完船咧，而家我哋咧就係會帶我哋咧去南山咧去呢個白帝城、白帝廟嗰度啊。
我哋咧係沿路去，沿路翻，12點半準時 this way。呢度喺翻係大榕樹翻嚟啊！好，而家跟住小張行。我哋開始向住呢個嘅白帝山上去白帝城嘅廟咧，白帝廟嗰度進發。咁呢一個嘅渠塘峽咧，係主要有成8公里長嘅，亦都係一個長江三峽一個好重要嘅旅遊景點嚟嘅。咁喺2006年5月咧，就已經公布為第6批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嚟嘅喎。咁白帝我哋行呢啲石級開始上去啦，一上到就見到一個杜甫嘅一個嘅雕塑擺喺度。咁因為咧呢度有好多詩人咧都嚟過白帝城呢度咧，作咗好多首詩嘅，所以叫詩城之稱嘅喎。而家落住小雨，行上嚟呢個白帝城啊！好，我哋繼續登上呢個嘅白帝山上高白帝城嗰個廟啊。咁呢個白帝城咧係一面靠山，三面環水㗎。咁佢面對住就係渠塘峽口啦，氣勢係十分之雄偉壯觀㗎。我哋由山腳經過呢啲石級啦，少少陡斜啦，亦都唔係太辛苦嘅石階啦，一路行到上去白帝城嘅入口。咁去到入口啦，我哋經過呢度見到李白嗰首詩啊：朝辭白帝彩雲間，千里江陵一日還。兩岸猿聲啼不住，輕舟已過萬重山。咁大家都好家傳戶曉嘅一首李白嘅詩，係講關於呢個白帝城，佢喺呢度出發啦，咁樣噶。好啦，我哋繼續向上行啦。呢度好多詩人留下好多詩句嘅，所以亦都係叫做中華詩城之稱嘅呢度。咁一路行上去咯，開始你睇下越嚟越大雨噶啦。其實咧嚟到呢個平台咧，就係可以咧觀看到咧葵門最靚嘅景色咧，就係呢一個嘅角度呢個位置噶啦。咁可惜真係我哋行上山嗰陣時候咧，就落住好大嘅雨。咁幸好嘅落翻嚟嘅時候，即係下山嘅時候咧，啲雨就細咗啦。咁我都可以咧，到時咧係影翻多幾張相喺呢度留念嘅。我哋終於行到嚟啦，上到嚟白帝城呢度啊，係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嚟嘅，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喺2006年5月25日咧係公布嘅。我哋行上去呢個白帝廟啊，咁呢個白帝廟就喺白帝城嘅入邊噶嘛。咁入到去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啲嘅雕塑啦咁樣。咁呢個廟最初其實係紀念西漢末期割據呢個嘅蜀地嘅竹公孫述啊，叫白帝而建立嘅。咁後來亦都紀念咧劉備咧去託孤啊嘅事件。咁呢個託孤堂咧就係佢劉備臨死之前咧，佢喺白帝城嗰度死嘅，佢就將佢個仔咧就託孤咗俾呢個諸葛亮嘅一個事，即係個歷史嘅事件嚟㗎。咁呢度咧對住呢個嘅託孤堂，亦都有條白龍喺度嘅噃。My hair is gray, but I just need you here alive. I nursed you through the longest night. I watched you lose your bitter fight. The room is still, the bed is cold. Without your love, I just feel old. I wish I asked, I wish I knew, I wish I poured my soul to you. 當我哋落翻山嘅時候咧，啲雨就細咗啲啦。咁當然可以喺葵門嗰個位置咧去打卡影翻啲相。
咁夔門咧喺古代咧亦都被叫做渠塘關咁樣嘅。佢從陸路同埋水路咧，當你要進入呢個四川咧，可以講係一個必經嘅門戶嚟嘅。咁因為呢度兩邊都有高山啦，中間係急流喎，地形非常之險要，所以歷代咧都係兵家必爭之地噶。甚至咧係古人咧，甚至係稱呢個地方咧叫鐵鎖關添。呢度有叫中華獅城嘅美譽咧，一啲都冇錯。因為李白、杜甫啊、白居易咧，歷代一啲大文豪咧，佢哋都曾經遊歷過呢個地方，亦都留下咗好多無數嘅名嘅詩句啊。咁所以咧係我哋讀過好多詩句咧，都係家傳戶曉啊，都係來自呢個白帝城、渠塘峽啊，呢度周圍啊，長江三峽一帶嘅景色嚟嘅。由白帝廟最高嗰個位咧行翻落去啦，就行翻呢啲樓梯落去，都唔係太難行嘅，只不過咧係落大雨啦。咁而家就啲雨就細咗少少。咁一陣間咧，我哋咧就食完我哋嘅午飯咧，繼續咧就會去坐高鐵，坐個零鐘頭咧去到重慶嘅市中心咁樣嘅。好啦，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呢個叫做觀峽廊啊。好啦，而家又大雨翻啲啊！My hair is gray, but I just need you here alive. I nursed you through the longest night. I watched you lose your bitter. 呢個係後出師表啊！你睇下幾大雨，我影俾你哋睇下。你睇下。好啦，我哋就喺呢個大雨當中離開呢個忠義廣場，我哋會坐高鐵噶啦。好啦，喺下一條片我哋大家再見啦，多謝大家收睇啊！ The bed is cold without your love. I just feel